最尾嗰幾個月會去東北嘅。咁我哋就應該係3男3女個分咁樣分開啦。男仔去一邊先，女仔去另一邊，跟住咧過一陣再 swap 咁樣。幫手炒呢個東北菜。你哋之前識唔識煮飯㗎？唔識。但而家有板有眼喎，掂喎。咁大家好啦，我係Dominic啦。咁我而家就嚟到攞嘢啦。咁之前咧就2個星期就去咗莫拉肯啦。咁其實都好感恩嘅，因為都見到自己同埋其他嘅同伴咧，都其實都都幫到嗰邊嘅手啦，都好感恩啦。即係我哋有做過一啲嘅教英文班啊，教中文啊，教一啲教人哋去彈啲 bass 啊，去一齊敬拜啊、訓啊、團契嘅時間。其中一個好深刻嘅就係都見到當你嘅傳道人咧會去親身去一啲嘅弟兄姊妹屋企咧做一啲初上栽培。呢個我之前都係我自己啦係未見過嘅。咁另外都好大啟發啦，都係都好激勵啦。宣教工作咧，其實遠超過我想象嘅，即係有啲咧，其實甚至係我喺香港都冇經歷過一啲嘅福音嘅道路工作啦，即係尤其是係喺監獄嘅服侍啦，即係能夠有機會咧去到接觸到一啲喺呢一度喺泰國在囚嘅香港人啦，咁喺呢一個嘅建立關係上面咧，其實都見到顏子都花咗唔少嘅功夫去準備啦，咁就而我哋咧即係每個月咁樣去揸2個鐘頭車來回咁樣然之後探20分鐘，其實咧如果冇上帝嘅愛咧嘅恩典咧，其實我哋都唔會去到咁落力去服侍嘅。嚟到泰國之後，我哋 DC 6個人又一齊合作，一同去服侍，一同去旅遊，等等唔同嘅處境，都讓到我哋大家彼此之間認識更加多，亦都有一個好嘅默契，以至可能到今日我哋已經唔係話要傾好多嘢，我哋就已經知道大家嘅分工係點。我覺得呢個係對於我嚟講其中一個比較大嘅學習。我哋逢星期6咧都或者星期2咧都會去呢個蘭金肯大學嗰度去有報道啦。咁我就通常都係都會做分享或者報道嘅，但係我就可能比較膽怯啊咁樣緊張。咁但係今年嘅時候有陳牧師啦，陳秀賢牧師咧就同我一齊去出隊去報道。咁有一個嘅男仔咧，我就聖靈又感動我啦，去同佢分享福音。咁佢就原來就唔係一個大學生嚟嘅，佢就係等佢個身為大學生嘅細路啦。咁我哋同佢分享呢個唔識福音啦，佢都話願意信耶穌啦。咁雖然我哋去到後來邀請佢做決志嘅祈禱嘅時候，佢話佢係穆斯林啊，所以就唔可以做決志嘅祈禱。我哋都覺得有啲可惜，但係感謝神就係即係都有份參與喺撒種嘅工作裏邊。冇啊，佢落。咁好開心可以嚟到黎日啦，有2個星期嘅體驗。
咁咧呢一度咧，我會以為咧係好似香港嘅元朗咁樣，係咧有牛啦咁樣，跟住又有好大片田園啦咁樣，但係咧其實係已經好乾旱嘅咁樣。咁呢一個教會咧，其實就又養豬啦，又會養魚，又會養雞喎。咁所以就會見到牧師每日除咗係要真係夜晚咧去同啲團友仔去到佢屋企去團契之外咧，其實佢晏晝咧都要喺度打理呢一度嘅農場。呢一樣嘢咧，俾我體會，原來牧師咧唔單止真係坐喺個冷氣房度去預備講章啦，去用 WhatsApp 咧去聯絡弟兄姊妹，但係咧更加係咧身體力行嘅。佢哋咧係要去到即係同啲豬一齊啦，甚至咧有時即係會問啲餐廳老闆咧，就問佢哋即係你有冇食剩嘅嘢，可唔可以俾我啲豬食啊咁樣。其實係唔單止係照顧人嘅生命，仲照顧動物嘅生命。因為咧呢一間教會咧就係好似一家人咁樣啦，就係弟兄姊妹咧其實都會嚟到幫手咧去種植啦、種菜啦、養豬啦，令到其實教會咧係可以有一個自負盈虧嘅生活。耶！我哋呢個係種菜現場，可唔可以介紹一下？OK， 工序咧就由呢度開始嘅。呢度一開始咧係一樖樖，我哋咧就要攞個堆海綿咧去包住佢，再塞翻落呢度，跟住再加水，就變咗咁樣嘅嘢啦。依家幾多食菜啊？記得食菜啊，身體健康。佢大個咗之後就成為咗呢個啦，呢啲樣子。organic 嘅。係啊，organic 嘅。買唔買菜啊？10蚊個。呢個好似芫茜嚟。係呢個係芫茜。芫茜。我哋應該係種呢一款。哦，沙律。耶！ 1月去到東北戰區做祈禱兵，見到佢哋真係好重視生命，行切代禱，見到神真係開路，又諗起詩篇127篇1節，發現鬆土、撒種、收割、栽培都係工作，我哋有份已經好感恩，真係要時時基督作祟，時時求神帶領。曼谷救唔到人，喺東北做祈禱兵反而救到一堆人。有婆婆喊住攬住話，佢由痛症去到行順咗。又有師太問我哋點樣祈禱，點樣去教會，真係見到其實香港成日有好多嘅資源，成日都靠自己，嚟到泰國咩都冇，先至發現其實一切都係聖靈嘅工作，係祈禱嘅能力。即係本身嚟嘅時候咧，係話我好想探索自己將來嘅方向啦。由細個啦，7歲嘅時候咧，被天父去感動啦，嚟泰國去宣教啦。之後慢慢諗自己應該大個做乜嘢先可以宣教到咧，到而家咧好感恩可以知道大個將來要做乜嘢啦，咁樣就係咧用嘢食去祝福咧泰國人啦。因為咧無論係我呢個 second office 咧煮咗好多嘢食俾 DC 食啦，亦都有機會去到東北部咧嗰度去同傳道人啦，同當地嘅同工啦，甚至係同宣教士啦，同教會嘅弟兄姊妹咧去分享咧，即係美食嘅快樂嘅時候咧，我越嚟越感恩啦，天父咧俾咗呢一個恩賜我啦，亦都知道我將來點樣可以即係用呢個恩賜翻到嚟泰國呢個地方。我開始理解更多點解神咁中意住喺我哋人中間，就係咧我去東北部實習禮日呢個地方，咁就同另外2個女仔一齊瞓啦，咁樣跟住同埋同即係當地嘅牧者咧係一齊去住嘅時候咧，其實嗰個相處好家人啊，同埋咧同佢哋互動嘅時候咧，特別即係我哋會去一齊去食飯啦，咁樣去唔同嘅地方去團契啦，同嗰啲屋企人團契，咁我就好體會到天父好像好中意即係住喺人嗰啲好真摯同埋嗰種嘅愛互相流到中間，即係因為即係以往大衛都會好想哇為神起個聖殿啊咁樣，咁但係其實神唔需要呢啲，佢最喜愛嘅係住喺我哋中間。咁呢一個係我好深嘅體會。而當神住喺我哋中間，我哋住喺神中間嘅時候，我就覺得同天父好近啊！呢個距離。我哋嘅宣教夢就唔係淨止喺呢9個月之後咧就完結嘅。咁咧我哋繼續去追夢，繼續喺返到香港之後咧，我哋繼續去為住去發夢。綠子終於完成泰國1年短宣之旅啦！
多謝各位一直嘅支持同埋同行。佢哋呢仲會響4月同大家分享㗎噃，你哋記得報名出席啦。